好啦，歡迎翻嚟今日玩呢個 Minecraft。其實我今日呢就唔會拍太耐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簡介啦，即係一個系列嘅簡介，係啦。咁我今呢個新系列又開新系列啦，我真係冇乜耐性，真係之前嗰啲又唔更新，跟住就係咁開新系列，冇辦法。因為好玩啊嘛。咁呢個系列我想做咩呢？係啦，我就想自己起一個 creative mode 嘅地圖，就有晒咩咧？係啦，有晒唔同版本嘅特色，即係好似撫摸台啊、藥水啊嗰啲嘢啦。咁依家 Survival World 咧個缺陷咧就係、暫時未揾到一個地獄堡壘啦，跟住就冇啲地獄包子啦，跟住就冇得整藥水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整呢個 map 攞嚟做咩呢？就係、咁我同朋友玩嗰陣時就會咩啦？轉翻做 Survival World 啦。咁就大家好似一個小型嘅 PVP server 咁，係啦。不過淨係內部嘅啫，因為要用同一個 WiFi 先至可以連機啦。咁就整下一啲地圖啊，唔同嘅地圖啊，跟住整下啲唔同嘅建築啊，咁樣俾我哋去 PVP 啦。咁到時如果真係同佢哋玩嘅話，我都會錄低同你哋分享下嘅。咁佢入邊有咩呢？就係、譬如咁我就諗住整一個攞嚟做 core 嘅世界啦。咁個 core 嘅世界裏面有咩呢？就係、商店啊、買嘢啊、攞嚟撫摸嘢啊、整藥水啊嗰啲啦。咁我點將佢連接唔同嘅地方呢？我又唔知啦，我就諗住上網查下啦。咁做下 research 嗰啲啦。咁就跟住就會整好多個唔同嘅 map 啦，俾我同啲朋友啊一齊玩啦。咁但係如果遲啲查到點樣開 server 呢，我會同佢哋一齊開一個 server 俾大家一齊入嚟啦。就係咁啦。咁點解我依家唔開始玩呢？就因為一個 creative map 咧係太嘥時間，係要用好長嘅時間先起嘢啦，起得個 map 啦，仲要有好多人力物力啦，係啦。咁就大約係咁啦。就等0.12.1嘅正式版，唔等，即係我喺 build 嘅模式嗰陣時係唔會玩嘅，我都唔知我自己講咩啦已經。即係我唔會喺 alpha 版玩嘅，我要等0.12.1嘅正式版先出，正式版出嗰時先玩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，今日係啊，呢條片係就係咁短噶啦。仲有提下，唔係提下大家嘅，我嗰一日就立緊 YouTube 啦，跟住就忽然之間發現，原來自己已經有五個人 subscribe 咗我噶啦，係啦，我遲啲會搞活動噶啦。真係5個人實在太興奮啦，令我真係我本來諗住一個人都唔會 subscribe 我噶嘛，即係啲路人呢，就係睇咗就算咁樣，攞嚟娛樂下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如果你覺得嗰條片好睇嘅話，就同人分享下啦。咁就如果有咩意見啊，你 inbox 我又好，你喺條片下面留言又好，你想個 creative map 整咩又好，對其他系列有咩要求又好，跟住你想拍咩小遊戲又好，就係咁啦。我講緊啲咩啊？總之有咩意見就喺下邊留言啦，或者用任何令我知道嘅方法令我知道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呢條片其實都係吹下水、抹下嘴咁樣啦。好啦，就係大約咁多噶啦。唉，好啦，好快就會出呢個突破0個人訂閱嘅活動噶啦。
多謝大家啦！中意條片嘅就喺下邊留個 like 啦，即係唔係呢條，其他都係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